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真相館。大埔雲福苑5級大火嘅調查呢就有新進展咯。咁廉署查到呢，原來呢間承建商呢，就本身啲圍網係真係阻燃嘅，即係唔會燒得着嘅。咁但係就因為7月嘅時候呢，就有颱風啦，咁就部分嘅圍網呢就吹爛咗。咁所以佢哋呢，就喺本地嘅一間供應商就買一啲新嘅圍網。咁但係呢，呢啲圍網就唔係阻燃嘅，係啲普通嘅圍網，咁係燒得着嘅。咁佢哋買咗2300卷，就每卷就54蚊嘅。咁計嗰個數量呢，嗰個面積應該係可以蓋晒所有8棟嘅雲福苑嘅外牆嘅。咁去到上一個月呢，中環嘅華茂大廈呢就發生咗棚架大火啦。咁承建商呢就驚政府呢要有人嚟抽查嗰啲網，咁所以呢就買咗110卷防阻燃嘅網，咁就100蚊一卷，咁就放咗喺啲即係包咗喺啲裝腳嗰啲位，即係佢知道啲檢測人員會攞邊啲位置，即係方便攞個位置啦。咁佢就包咗嗰啲位，咁就瞞騙嗰啲檢測人員，就喺嗰度攞啲防阻燃嘅 sample，咁就令到佢哋當時可以合格嘅。咁而家政府重新攞個20個樣本呢，咁而家其中13個呢係達標嘅，咁有7個係唔達標嘅，即係冇阻燃作用嘅，即係會燒得着嘅。咁佢哋亦都睇翻嗰13個合格嘅樣本呢，基本上多數都係啲容易攞到啊，或者裝腳嗰啲位，咁個合格率係高嘅。咁而另外7個唔合格嘅呢，通常就係喺啲比較難攞到，即係可能消防員要出去出邊先攞到個樣本嘅嗰啲位置。咁關於防護網係咪阻燃嗰個真相呢，大家都應該清楚啦。咁留意下就係有啲人就話呢，即係我聽一個 KOL 姓劉嘅，咁佢就話99% 嘅中國嘅棚網都係會燒得着噶啦，都係唔合格噶啦。咁其實就冇呢樣嘢嘅，因為正常呢，一間公司呢，佢應該係有啲普通網咁就燒得着嘅，亦都會生產一啲阻燃嘅網係燒唔着嘅。咁個情況呢，應該就係咁樣噶啦，只不過係有阻燃嘅網呢，就會貴1倍左右啦。咁如果係普通網燒得着嘅，咁就會平啲啦。嗱，咁今次佢呢啲網呢，咁就普通網就54蚊啦。咁如果係阻燃嘅網呢，就係100蚊啦。咁個差價呢，就係46蚊。咁如果乘翻佢要買2300卷呢，咁其實阻燃網同埋普通網個差價都只係105800蚊。咁為咗呢10零萬，即係搞到咁大件事呢，真係非常無恥喎！呢間咁嘅承建商。咁經過呢個調查之後呢，咁呢間承建商呢就肯定有疏忽責任噶啦。因為啲火燒得咁快呢，就咁睇到就係因為啲網就唔係阻燃嘅，咁就好高速度咁向上燒上去。咁暫時呢，各方面嘅調查呢都會繼續嘅。咁屍體辨認嘅工作人員呢，就未去晒所有嘅樓層嘅。咁政府就話大概需要多2-3個禮拜左右啦。咁希望都能夠揾得返所有嘅遺體啦，因為有工作人員就係話啲遺體呢，有機會係可能變咗灰啊咁樣，咁其實真係好慘。一啲家人都想見返自己屋企人嘅遺體啦，即係可以幫我哋辦返身後事啦。好啦，今日條片呢就去到呢度先，好，再見。